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晚安。今日係2025年嘅12月31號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除夕快樂。Gigi 呢就回顧呢個2025年喺大灣區食咗啲乜嘢，咁今日就整理好啦，而家去片。排名不分先後，第一間呢就係 Omakase 芝士罐。佢價錢呢，我記得都係200零300蚊，但係非常超高質素嘅，好值得推介俾大家試下㗎。每一道食材都好新鮮，而且都好有驚喜。第二間係珠海來魅力酒店入面嘅海鮮自助餐，都係200零蚊一位午餐。食物超多，超級豐富。最特色呢，亦都可以攞嗰啲咁大隻嘅生蠔，佢哋係蒜蓉燒嘅，咁可以攞嚟打邊爐都得。記住要去大眾點評度買啦，同埋亦都有長者優惠嘅。好多 cocktail 紅白酒都係任你飲㗎。第三間介紹嘅呢，就係1號粥火鍋啦。呢啲任你出去攞5蚊碟、6蚊碟、7蚊、8蚊、10蚊呢啲呢，全部都好新鮮嘅。但係我就覺得1號粥係特別好食、特別新鮮，同埋環境好大，款式亦都夠多，所以就推薦呢間俾大家啦。有啲細間啲呢，冇咁多人食呢，啲海鮮係真係冇咁新鮮、冇咁靚嘅。鍾意食鰻魚燒烤，我就介紹同埋推薦呢間俾大家啦。呢間係第4間為大家介紹嘅盛金來，佢都有幾間分店嘅。呢一間呢，就係喺燕南站，咁我知道福田嗰邊都有嘅。佢除咗鰻魚係即劏好新鮮之外呢，好多食物都係任你攞嚟食嘅。第5間就係桂滿龍啦，呢間都係好多人都食過啦。咁雖然好多人食過，但係我都要推介嘅，因為係真係好好味道。桂滿龍係主打食杭州菜嘅，除咗啲餸好食，打卡亦都係一流。第6間就係清鳳海上撈啦。呢間喺羅湖已經有20幾30年㗎啦，我細個都已經幫襯佢㗎啦。佢啲龍蝦同海鮮、大閘蟹，所有都好新鮮。海鮮品種亦都非常之多啦，所以咁多年屹立不倒呢，係有原因㗎。第7間呢，就係我好鍾意去唱 K 又有 buffet 任食嘅堂會啦。咁唱 K 時間充裕啦， buffet 又任你食，而且品質都唔錯，款式又選擇多，都只係100零蚊位咋。中午唱完 K 食埋呢個 buffet，真係全日都唔使食嘢啦。第8間就係喺橫江呢間寶麗食府，佢啲點心小菜係多到不得了嘅，我未見過有一間酒樓係咁多點心、咁多選擇，而且味道都唔錯，價錢又便宜抵食。其實佢都係喺酒店入面一間餐廳嚟嘅。第9間呢，就係 Yes 大排檔，亦都係叫做也是大排檔，咁都係要喺大眾點評買呢，套餐係平好多嘅，有蝦有蟹有蠔炒麵啦，同埋有啲小食都係200蚊左右嘅啫，都係好好食㗎。第10間呢，就係我近年最鍾意食嘅遠古燒烤，佢喺羅湖開呢度嘅第1間分店，近住喺陽光酒店隔離嘅啫。點解咁鍾意食佢呢？因為佢嘅燒烤味道唔會過濃，同埋
佢燒嘅蝦啦、蠔啦、羊肉、牛肉啦，全部都好 juicy 嘅，唔會燒到乾爭爭咁樣。除咗燒烤好食呢，佢嗰啲小食都好好食嘅，譬如爽辣魚皮啦、拍青瓜等等。第11間呢，就係寶安登喜路酒店，入面有間喜悅酒家。呢間酒樓啲菜式又係正到不得了，大家嚟登喜路酒店玩嘅時候呢，一定要去呢間酒樓試下。第12間推介呢，亦都係登喜路酒店入面嘅海鮮自助晚餐。呢一間自助晚餐呢，係5星級水準、5星級食物、5星級嘅服務，所以過嚟呢間酒店住呢，一定要 book 埋佢嘅自助早餐同自助晚餐。自助早餐都好好食㗎。呢個呢，就係登喜路酒店嘅自助早餐，佢食物選擇好多㗎。雖然都係早餐，但係啲食物質素係唔同嘅。第13間要介紹俾大家呢，就係全國都有好多分店嘅大魚鐵板燒，佢都有20幾30年歷史㗎啦。我真係由細食到大，食極都唔厭，同埋佢嘅價錢都好親民。而家午晚餐都係200零蚊一位，任飲任食。第14間呢，就喺鹽田嗰邊嘅新東方海鮮酒家，都係喺大眾點評度買嘅，大約200蚊度啦。有龍蝦，有鮑魚，有幾個小菜，有燉湯，有糖水同埋有生果，CP 值係非常高嘅。第15間推介俾大家呢，就係去開大梅沙玩嘅時候，可以過嚟呢間朱三哥度食。佢有烤魚，有雞煲啦。咁佢啲煲類呢係好用心去做，老闆亦都好 nice 啦，會介紹好多菜式俾你。咁圖畫上面呢，就係肥腸雞煲啦，有麻辣小龍蝦，咁飲咗啤酒，咁多嘢食，大約都係220蚊度咯。最緊要係好食，真係唔錯嘅。原本呢，就想講10大嘅。但係講下講下呢，就有成15間，10間好難揀啊！真係，咁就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就俾個讚我，訂閱我嘅頻道，留言俾我，分享俾你哋嘅朋友。Gigi祝大家平平安安、平安喜樂、健康快樂。我哋2026年再見啦，拜拜。